夏天食，熱量又低，有好豐富嘅蛋白質。I play。你隻手有冇咩？拎住呢度。係。睇咪哥哥樹仔。同埋有4隻雞蛋。鵪鶉雞蛋。唔係鵪鶉蛋，你咁大啦。係烚蛋。烚蛋。係雞蛋。好。咁。其實挨咗喺度嘅，幫你加。明啊！加完鹽，我哋加乜嘢好啊 ？Yogurt 係啊，我哋唔用沙律醬，用 yogurt。Grey yogurt。我係整。係，跟住我哋加少少芥末醬。擠少少就得㗎啦，咁咧就會有啲似沙律醬嘅。係啦。跟住咧。我係聖誕老人。點解你係聖誕老人啊？其實係有8星面。我買曬3月啊。到。慢慢。媽媽幫你煎。夠力。酸唔酸啊？唔酸啊！你中意食啊？你好搞笑啊你！你可以加你中意嘅配料啊，再加少少青瓜、茄喱茄，顏色幾靚，攪勻佢就得㗎啦。越凍佢仲更加好味添。好味。好味啊！好味。咁我派第2場。